大家好，我係 Ada，歡迎大家一齊嚟做光療癒冥想。首先，我哋揾個舒服嘅空間，合埋雙眼，畀自己鬆下個膊頭，鬆下你嘅肩頸，然後揾個中正嘅位置，腰微微挺直。我哋先做幾個深呼吸，鼻吸口呼，放鬆自己。吸入輕鬆，大聲呼走晒所有壓力同埋緊張。再吸，畀空氣停留喺你嘅身體一陣。再大聲呼晒出嚟。再吸，繼續放鬆。每個呼吸開始越嚟越慢，越嚟越拉長，放鬆。最後一個深呼吸，大聲呼走晒所有壓力。而家我哋做返正常鼻吸鼻呼，繼續吸入輕鬆，呼出緊張。專注力放喺你嘅呼吸，可以感受自己鼻腔空氣嘅流動，或者將雙手放喺腹部，感受你嘅腹部嘅起伏。身體上任何特別攰、特別唔舒服嘅地方，我哋可以想像下，將輕鬆吸入身體，帶到去嗰啲繃緊嘅位置，然後呼氣，將嗰個唔舒服同繃緊透過呼氣帶離開你嘅身體。繼續放鬆，放鬆。我哋而家想像一下，遠處有白金色嘅光，柔和嘅白金色嘅光，慢慢照過嚟。越照越近，照到去我哋嘅頭頂。白金色嘅光將正面舒服嘅能量、平和、幸福、喜悅、健康，任何你呢一刻想到嘅正面嘅能量，透過呢一個柔和嘅白金色嘅光注入去我哋嘅身體。白金色嘅光由頭頂慢慢照到去我哋嘅額頭、我哋嘅眉毛、我哋嘅眼睛，光照到嘅地方，我哋都更加放鬆。
照到我哋嘅整個頭皮，所有嘅頭髮，我哋嘅鼻哥、耳仔、面珠燈，我哋嘅嘴，我哋嘅下巴，我哋嘅脷，我哋而家整個頭都畀白金色嘅光包住，包括我哋嘅腦袋，我哋成個頭嘅細胞，全部都充滿晒白金色嘅光，一路再慢慢照落去我哋嘅喉嚨，我哋嘅頸椎，我哋整條頸，再去到肩頸、膊頭、心口、後半背，所有上半身裏邊嘅筋骨、肌肉、內臟，我哋心臟、肺部、氣管，全部都包滿晒白金色嘅光。每個呼吸都係吸入白金色嘅光，所有唔需要嘅能量、唔需要嘅情緒，經由呼氣呼走，交由白金色嘅光轉化、轉化、轉化，慢慢再照到去我哋腹部，我哋所有腹部嘅器官，我哋嘅腸胃、脾臟、腎臟、胰臟、生殖器官，整條腰椎，整條脊椎，所有骨骼、皮膚、細胞，仲有我哋嘅雙手、雙臂，全部而家整個上半身充滿住白金色嘅光，好似畀一個白金色嘅光球包住晒一樣。繼續放鬆，然後再一路照到去我哋嘅 pat pat，我哋嘅大髀、膝頭、小腿、腳掌，而家整個人都係喺白金色嘅光球裏邊，身體每寸皮膚、筋骨、每個細胞，全部都畀白金色嘅光滲透每一寸，滲透所有細胞、所有骨骼、所有器官，全部都放鬆。唔需要嘅能量，唔需要嘅情緒，我哋經由我哋嘅呼吸，將佢呼走，帶離開我哋嘅身體，由白金色嘅光將佢消融、轉化。又或者將身體上面一啲唔需要嘅情緒、唔需要嘅能量，我哋可以將佢想像為一個黑色嘅點，經由我哋嘅腳掌離開身體，同時都係交返去畀白金色嘅光，將佢消融、轉化。
隨住我哋嘅呼吸，而家我哋每個細胞都充滿住白金色嘅光，我哋都成為白金色嘅光嘅一部分。呢個光球變得越嚟越大，我哋將呢個光球一路包埋身邊，我哋呢一個空間，所有嘅人物，所有嘅物件，一路擴大擴大，包埋呢一個大廈，包埋呢一個區，包埋呢一個城市，包埋呢一個國家，包住整個地球，整個無邊無際嘅宇宙，全部都充滿我哋白金色嘅光，全部都一齊淨化。我哋都變成宇宙無邊無際嘅一部分，全部都一齊淨化。我哋做多5個呼吸。慢慢將自己同光慢慢收返細，由無邊無際嘅宇宙收返嚟地球，收返嚟我哋嘅國家，收返嚟呢個城市，收返嚟呢個社區，收返嚟呢條街，呢個大廈，收返嚟呢個空間，慢慢再收到去我哋心口前面，白金色嘅光而家變咗一粒好光好光嘅珍珠。我哋用雙手捧住呢一粒珍珠，將呢一個代表一切正面能量、一切純淨美好嘅能量，我哋將呢一粒珍珠放入去我哋嘅心裏邊。當你準備好嘅時候，就可以將意識同埋剛才所有正面舒服嘅感受帶返嚟，擘大眼。多謝大家一齊參與呢個光療癒冥想。